網友把螺絲批可以篤穿鋼板，真係有咁賴？你咪哄我條狗姐啊！等陣我買回來咪使得，你睇我通話曝光你，我哋先開示範。跟天地逍遙，逍遙一声线，我兩手清風心如蓮，清風心如。視頻同款螺絲刀我就買回來咯，花錢個香，我來踩，免費紅燈，幫我點隻。嗰兩把嘢到手都係10幾蚊，又都唔算貴，我哋拆開睇睇。嗱，就係咁樣，望見得好大把咗嗱，睇睇呢幾長，26公分半啊，26公分半。做咩嗰種顏色嘅呢？應該係噴漆嗰啲啊，嗰啲係膠嘅，嗰啲係軟膠嘅啲啊，嗰啲有球鐵嗱，兩把都一樣。我買一把1字嗰，一把10字嗰。唔好講咁多，我哋直接攞籌光嚟拆。因為我揾齊我屋都冇揾到籌光，所以呢我去隔離屋拖拉機咧借了 cat 回來。而家我哋試試嗰啲螺絲批到底篤唔篤得入。好，隻錘把呢，啊，使啲仔揼嚟喎。睇好深咯，隻口này到個啲窿。再鑿一鑿睇睇，哎呀，睇呢，真係得喎！再睇睇把螺絲刀，冇間條喎，仲好好嗱，就係嗰啲仔甩咗啲仔漆，你睇，嗱，佢口係好厚個，木鉗厚。再試試個把10字個。我哋除啲仔落，除啲落，插入俾你睇咧。我哋攞出嚟睇睇咧，你睇插落好深喎呢。再睇睇嗰隻螺絲刀好，冇間事，嗱，就係甩啲仔漆。嗰隻螺絲刀呢我就拆啦咯，效果呢你哋都睇到啦，佢確實係夠硬，仲有佢隻批頭呢係帶磁吸喎，嗱，係冇？嗰隻嘢功能性可以，性價比都 OK， 靚貨。螺絲刀呢家家戶戶基本都要使個，你哋需要個點下睇啲？